大家好啊！哇，今日咧就係長週末啦，得3日嘅長週末啦，真係算係長噶啦。咁點解會同大家拍片咧？就因為我哋今日咧搭 Ryanair 去布達佩斯啊，個零鐘頭飛機。我哋而家咧就非常之中意搭 Ryanair，因為我哋已經掌握晒所有嘅呢一個巧妙啦。咁將來如果有機會咧，我會同大家做一個短片，點樣去介紹呢個 Ryanair 嘅。咁啊，今日咧就同聖誕嘅時候就唔同啦，冇人過關㗎，冇人過安檢㗎，咁啊飛機亦都估計亦都冇咁多人啦。咁啊布達佩斯好精彩啊呢一集，因為咧布達佩斯係叫做東歐嘅上嘅巴黎啊。點解會咁出名咧？因為裏邊好靚㗎，咁啊亦都係歐洲最靚嘅城市之一，布拉格、巴黎同埋布達佩斯嚇。咁3個地方我都去過啦，睇下布達佩斯會唔會好精彩嘅先。我哋由於喺飛機上面咧，就呢個飛機票平咗好多啊，80蚊2個人來回嚇。咁我哋咧就可以住好嘅酒店啦，同埋有一流嘅服務啊。希望我哋呢個長週末會開開心心玩得 relax。